531，所以517教區盛事齊齊支持。各位聖公會港島區嘅教友，經歷咗過去一段時間，謝子和主教帶領我哋嘅531運動，即係我哋為我哋自己身邊5個人去祈禱，帶3個人返教會，然後有1位信主受洗加入教會。而家嚟到高潮啦，就係響5月17日下晝3點鐘，響鄧肇堅中學舉行嘅佈道會。建議大家預早 planning， 無論係自己去、同教友去，定係邀請咗自己未信主嘅親友一齊去。總之，我哋整個教區一定會一齊度過一個有意義同埋難忘嘅週末嘅。517佈道會係教區盛事，你會自己去、同教友去，定係帶埋親戚朋友去呢？我會帶我嘅未信者朋友一齊去佈道會。517佈道會一個咁重要嘅一個日子，咁梗係帶埋啲信咗嘅同埋未信嘅親朋戚友一齊去支持下。我希望同我細佬去嘅。咁梗係帶啲未信主嘅人一齊去啦，係咪先？都有大概我諗3到5個啦，咁樣可能未有5個咁多，咁都會幫佢哋祈禱啊，咁樣咁睇下係邊個真係可以成功地帶到佢哋去咯，係。若果帶人去517佈道會，佈道會前前後後，你會同佢哋飲茶，定係去完之後食晚飯呢？ Why not both？ 兩樣都做晒。我會揀去完之後食dinner。小朋友先做選擇，我全部都要。你對517佈道會有咩期望？咁希望咧都聖靈係叫做降臨喺我幫佢嘅祈禱嗰幾個真係未信主嘅人之中咧，係等佢感受到基督嘅愛，而係受洗同埋一齊返教會咯。我期望咧就我叫好啲帶翻嚟嘅主可以感動到佢哋，因為咧我信我哋主大能咧，佢哋可以感動佢哋會信主，同埋咧呢個耶穌咧，我哋可以將佢嘅福音傳下去，讓天下多啲人信主。我希望可以大家講自己嘅見證，點樣可以令到更多人去分享到我哋對基督嗰個嘅愛啦，佢嗰個見證，更多人可以去信主。我哋一齊為呢個教區盛事517佈道會，包括籌備嘅弟兄姊妹同埋所有出席嘅人祈禱，好唔好？一定好。好啊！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我係聖保羅堂莫冠文牧師。亞西西嘅聖方濟係一個中世紀嘅聖人，佢曾經講過一句嘅說話，佢話我哋要無時無刻都傳揚上主嘅福音，但係咧喺必要嘅時候先至用言語去宣講。其實聖方濟佢想提醒我哋去傳揚耶穌基督嘅福音係需要靠住我哋個人生命嘅見證，我哋平時因為信主而得到嘅平安同埋喜樂，我哋對上主嘅信心，我哋喺困難時候對上主嘅交託，更加重要嘅係我哋喺日常嘅生活裏邊對身邊嘅人所實踐嘅愛心嘅行動，我哋去輔助弱小，我哋去關顧嗰啲傷心失望嘅人，我哋成個人嘅生命見證就係福音嘅見證。聖方濟佢都繼續係提醒我哋喺必要嘅時候，我哋需要發出我哋嘅言語去宣講耶穌。而家必要嘅時候就到啦，5月17號係我哋香港島教區舉行嘅教區佈道會，邀請你去將你心目中覺得上主已經預備好佢哋嘅心靈嘅親友，帶領佢哋嚟到佈道會裏邊去聽聞上主嘅福音。願上主嘅聖靈去感動我哋，俾我哋有勇氣，俾我哋有信心，更加俾我哋有對身邊嘅人嘅真摯嘅愛心，嚟到去邀請我哋嘅親友一同去歸回上主嘅羊棧裏邊。阿門。